Hello，我係 Wilson 蕭醫生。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作為紐西蘭中醫師咧，其實我哋嘅工作嘅範圍啦，或者可以處理嘅問題咧，係一般係邊啲問題啦嚇。咁作為大部分嘅紐西蘭註冊嘅中醫師或者係針灸師咧，其實我哋處理嘅問題咧都係同意外受傷啦、運動扭傷啦或者跌打扭傷咧，咁呢啲問題係有關聯嘅。咁點解呢？咁因為我哋紐西蘭係有一個獨一無二嘅 ACC 意外受傷保險。咁作為我哋註冊嘅中醫師或者針灸師咧，都可以享受到嚟自於 ACC 嘅分定嚇。咁或者我哋可以將佢理解成為係國內嘅醫保啦嚇。咁只要你係揾到我哋註冊嘅針灸師或者中醫師去做意外受傷問題嘅處理咧，都可以得到一定嘅或者係要大部分嘅醫療費用嘅報銷啦嚇，包括係你嚟紐西蘭旅遊嘅旅客啦，嚟紐西蘭學習嘅學生咧，咁都可以享受到嚟自於 ACC 分定嘅support或者係保險嘅嚇。咁所以咧，我哋處理嘅問題咧，大部分都係意外受傷啦 ，sport injury 跌打扭傷咧，咁呢啲問題嘅處理或者康復啦嚇。咁作為我哋中醫整骨師嚟講咧，我哋除咗處理意外受傷咧，都可以處理一啲體態調整啦，或者係產後康復啦，或者係一啲脊柱關節嘅紊亂嘅處理啦嚇。又譬如話脊柱側彎啦，咁呢啲諸如此類嘅問題啦嚇，咁都可以處理呢啲問題。咁當然咧，喺其他嘅範疇，譬如話係婦科啦、內科啦、兒科啦，咁呢啲問題處理都有一部分中醫生做呢啲病種嘅處理或者工作啦。咁總括嚟講咧，範疇咧可能都係少部分咯，少部分嘅中醫師會處理一啲呢啲問題，因為呢啲問題係得唔到國家醫療保險嘅一個報銷或者係分定嘅嚇。咁係啦，咁所以我哋大部分嘅中醫師嘅工作咧，都可能係同意外受傷咧，咁呢啲問題嘅處理有關嘅嚇。咁同大家所理解當中嘅中醫師嘅工作，只係把下脈逐食中藥處理一啲慢性嘅或者係一啲唔係好急嘅問題，係相當唔一樣咯嚇。咁我哋處理嘅問題咧，其實都係相當急嘅，因為我哋處理嘅係意外受傷、扭傷嘅呢啲問題都係處理一啲相當急嘅一啲問題嚟嘅嚇。OK， 咁今次同大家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我哋紐西蘭中醫師、針灸師係有工作上面有任何嘅疑問啦，或者係唔明白嘅地方咧，都可以喺評論區留低你嘅留言嚇。咁我哋下期再見。